今日好榮幸又揾到一間全新大裝修嘅獨立別墅啦，即係我哋日常講嘅獨棟別墅，就係呢個外觀啦，比較時尚現代少少嘅，可以感受下呢個外觀。咁呢度位置咧係我哋日常翻屋企嘅位置啦，做咗少少抬高式嘅，到時我哋步行或者開電車都比較方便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係預留咗有機會你可以泊一架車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周圍都可以泊車嘅。咁我哋呢邊咧都可以泊車。咁我哋左手邊呢個位置咧係有少少一個公園仔嚟嘅，裏面咧可以打籃球啊、羽毛球場啊、同埋乒乓球啊，一啲運動嘅設施有齊晒㗎啦。相對嚟講，呢個位置咧就正中大旺嘅。咁我哋欣賞下裏面啦，除咗我哋一個外觀，地上咧做咗3層半嘅。咁我哋睇下裏面嘅結構，別墅嘅前花園，你有機會嘅情況下咧，你甚至泊架車喺裏面都 OK 嘅。咁除咗我哋泊一啲私家車之外咧，你第時如果喺呢邊退休養老嘅情況下，都可以買翻一啲電車，自己放喺呢度咧，去到其他地方揸個電車出去咧，都幾方便嘅。周邊衣食住行、飲酒茶、買餸食飯，全部有齊晒。因為我哋呢個位置咧，屬於中山長明水五桂山嘅腳下啦，相對嚟講，空氣流通比較方便。咁日常嘅配套咧，出去正中大旺，即係出則繁華，入則寧靜嘅位置。呢個位置咧就睇翻自己用途啦。依家咧業主係做咗一個硬化嘅，即係唔使生抽，方便打理，攞掃把掃下就 OK 啦。可以種花、假山移池，睇翻自己安排啦。咁我哋睇下呢棟別墅內籠啦。咁整個別墅可以用到嘅面積咧，計埋咧都有成5000尺嘅一個別墅嚟嘅。我哋依家睇呢套別墅個房咧，都有做咗4、5間房嘅，後期睇翻自己點用啦。每一寸空間咧都做得好靚仔。呢套別墅係我哋近排拍咁多條片裏面，呢套別墅裝修質素咧比較靚仔嘅，可以講得係精裝房啦。咁我哋右手邊呢度咧係一個會客廳啦，即係第時你喺度食完飯喺度睇下電視啊、傾下偈啊，或者第時朋友過嚟之後咧，可以喺度睇電視、傾下偈、飲下茶嘅一個區域嚟嘅。整體嘅空間咧都 OK 嘅，上邊啲空調、吊頂、燈飾全部做好晒㗎啦。相對嚟講咧，半拎包入住啦，因為你沙發床咧要自己買下，其他就唔需要㗎啦。再加埋一啲日常用品 OK。因為我哋依家睇呢一層咧，業主係冇做1樓長者房嘅。第時你有需要嘅情況下啦，或者喺度做長者房，或者裏面做長者房都 OK 嘅。後期睇翻自己用途啦。畢竟呢套別墅咧一啲都唔細嘅，佢每一寸空間都非常之大。我哋依家睇呢啲櫃啊，全部做好晒㗎啦。第時咧擺你中意一啲飾品啊、紅酒啊，或一啲其他嘢啊掛喺度都 OK 嘅。呢度遺留咗你有機會喺度燒滾水或者煮飯，隨你安排啦。係遺留有機會你可以咁樣做嘅。整體空間一啲都唔細㗎，下邊仲有櫃。咁我哋呢邊咧都有窗戶嘅，有需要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拉開窗簾咧，就可以透光透氣㗎啦。呢套係屬於一個獨立別墅嚟嘅。咁啊，地下咧呢一層咧係冇做房嘅。我哋欣賞下。啱先我哋睇嗰個位置咧係會客廳，呢度咧第時睇翻自己可以做一個偏廳，呢度咧做一個餐廳都可以嘅。有公區洗手間，有需要嘅情況下，你實際可以做房嘅。第時呢度加道牆就可以做一間房㗎啦。如果唔做房嘅情況下咧，你可以做一個會客廳。因為呢度都有窗戶嘅，拉開佢 OK 㗎啦。拉開咧就可以扯風啊、透光㗎啦。我哋右手邊咧呢邊就廚房啦。呢個廚房一啲都唔細㗎。比如我哋呢度位置咧做咗雙門冰箱嘅，有機會你擺得落去嘅。呢啲上面櫃啊、電器做好晒㗎啦，基本上咧好齊全嘅。到時睇翻自己後期點用啦。呢啲做好晒㗎啦。相對嚟講，呢套別墅咧就買啲煲、炕餐、沙發床就可以入住啦。日常其他嘢全部有齊晒㗎啦。洗水盤啦，打開窗戶可以透風啦，消毒碗櫃啊，齊晒㗎啦。相當於我哋日常去睇發展商啲示範單位冇咩區別嘅，全新未入住過嘅。咁呢套別墅咧，1樓基本上睇完啦，地上咧有3層嘅，加埋天台就有4層啦。咁我哋睇下其他位置。咁呢間別墅咧位於我哋中山五桂山，但係咧佢又挨住我哋中山東區嘅，即係咧你喺呢度過去東區咧，僅需要3、5分鐘就得㗎啦。挨住就一條馬路嘅位置。咁我哋呢度位置實際嘅位置咧就叫五桂山長命水嘅位置啦。咁喺呢度最出名嘅酒樓咧就叫龍泉家宴，時你可以過去飲酒茶啊、食飯啊、嘆下海鮮啊都 OK 嘅。咁除咗龍泉家宴嘅話，周邊都有好多農莊啊、食鴿仔㗎，或者一啲大排檔啊、農莊啊，仲有我哋嗰個秀麗湖、金鐘水庫，喺呢度過去唔到10分鐘
5到8分鐘就可以去到金鐘水庫同埋長明水嘅秀麗湖啦。相對嚟講，住喺呢啲地方咧，你需要做運動又有啦，食嘢又有啦，出則繁華，入則寧靜，可以享受嘅配套非常之多。呢間咧係我哋一間大套間嚟嘅，甚至有需要嘅情況下咧，你做2間房都冇問題，喺中間到時加道牆就得㗎啦。上邊啲天花吊頂燈飾做好晒，呢度位置係有窗戶嘅，到時佢哋咁樣打開咧就可以透風透氣㗎啦。我哋依家睇呢座別墅咧，每間房都好大嘅，衣櫃全部做好晒㗎啦。到時咧你擺你啲中意嘅飾品啦，放啲衣服啊。呢一窗戶打開之後咧，又可以透風透氣嘅。如果擔心咩嘅話，第時咁樣拉翻 OK 㗎啦。有需要嘅朋友咧，因為依家市面上有好多嗰啲防偷窺嗰啲膜，自己貼下咧。你可以睇出去，人哋睇唔入嚟嗰啲膜貼上去就得㗎啦。隱私性咧都相對嚟講係 OK 嘅。裏面咧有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包括智能馬桶都有齊晒㗎啦，鏡櫃全部安排好晒㗎啦。咁呢間房大致係咁樣啦。後期如果有需要嘅話，你中意點樣設計都 OK。咁啊，大概格局啊，大家可以睇下知呢件事就 OK 啦。我哋依家睇呢間房又係好大嘅，可以欣賞下。呢套單位係我哋近排睇咁多別墅裏面做得比較靚仔嘅一間，同我哋之前嗰幾間咧都要靚仔，價錢仲比我哋之前嗰幾間仲要平。所以咧，如果對呢種獨立別墅有興趣嘅朋友，不妨安排睇下。咁呢度位置咧，第時你可以擺床，呢邊放電視啦，出邊有個露台嘅。咁啊，呢個露台咧，第時你可以放洗衣機、晾衣服、種花種菜都可以嘅。如果有啲朋友屋企人又中意抽煙嘅，咁咧佢有個獨立嘅空間喺出邊煲煙啦，其他人咧就唔會有太大嘅影響嘅，咁樣相對嚟講都幾舒服嘅。咁我哋左手邊咧呢度位置，裡面係有洗手間嘅，全部做好晒㗎啦，包括咧有窗戶嘅。呢度咧做咗一整排嘅衣櫃，到時咧你可以放下衣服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上邊嗰啲燈飾做好晒㗎啦。咁我哋呢間房大致係咁樣啦，到時有需要睇自己安排啦。呢度仲有間房喎，都係透間嘅設計，而且一啲都唔細㗎。每間房個空間都好闊落，有埋窗戶嘅，到時咧有需要咁樣拉翻窗簾就 OK 㗎啦。呢邊有一整排嘅衣櫃，可以放得落去你一啲幾多衣服都 OK 㗎啦。呢個位置係洗手間嚟嘅。如果有啲朋友屋企人口冇咁多嘅情況下咧，你甚至將呢間房喺呢度開門做一個大套間。大嘅衣帽間都可以嘅。咁2樓咧基本上睇完啦，大致係做咗3間房嘅。呢個別墅我個人嘅評價就係咩咧？裝修、地段、戶型都好靚仔，唯一個缺點咧就係佢冇裝電梯。如果裝咗電梯咧，呢套別墅啊真係完美啊！咁當然所有嘢咧都有解決方案嘅。咁後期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咧，自己再裝翻電梯都冇問題嘅。咁啊電梯依家又唔貴，10零20萬咧就可以買到一間啦。因為電梯咧佢係睇尺寸嘅，如果你啲細尺寸嗰啲電梯咧加埋得10萬出頭就基本上搞掂啦。咁維護個費用咧400-500蚊維護一次，咁如果包年嘅話都係3000零蚊一年嘅。呢個我哋有日常有對接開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好闊落嘅，我睇咗都好中意。呢個空間咧真係要睇翻後期自己點用啦，相當於一個陽光房，亦可以做一個平時喺度飲茶嘅偏廳咁啦，都可以。我覺得大到每一寸空間，我真係諗唔到點樣去用佢啊！咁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咧，一定係飲茶啊，或者屋企人口比較多嘅，又可以間房啊。後期睇翻自己點用。我哋而家望去好多樹嗰位置咧，就係公園嚟嘅。咁每日咧起床過去散步、耍下太極啊，係非常 OK 嘅。我哋睇埋其他房，咁啱先個位置夠大啦，但係呢間房喎都係好大嘅，同我哋2樓嗰間咧係差唔多嘅，出邊都有露台嘅。出邊呢個露台咧，到時如果冇咩需要嘅朋友咧，甚至可以封埋佢都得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係我個人嘅情況咧，我一定會留低嗰個陽台，得閒咧我攞個凳出嚟飲下嘢，欣賞下出邊嘅景觀，吹下啲風，一個人思考下人生都係 OK 嘅，可以欣賞到整體。其實我哋呢啲位置啊，唔係話放1.8米個床啊，你甚至放到2.2米到2.6米個大床都 OK 嘅，咁闊落個空間。咁裏面咧一樣有衣櫃，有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同我哋啱先睇2樓個空間一樣咁闊嘅。咁呢間房咧相對嚟講就細少少，但係咧你放1.8米床到2.2米嘅床都 OK 嘅，有落地窗啦，拉埋窗簾啦，呢天花吊頂啊全部做好晒㗎啦。呢度咧一整排嘅衣櫃。放得落去你所有啲衣服嘅，裏面一樣有洗手間嘅。咁我哋3樓咧，主要係做咗2間房，
一個咧就係陽光房，加埋就3間房。咁啊，2樓同3樓加埋一齊咧，相當於有6間房。我哋而家上去咧就係呢棟別墅嘅天台露台，我哋可以欣賞下。因為我哋呢座別墅咧位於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我個人覺得係好靚仔嘅。點解咁樣講咧？因為七則你買嘢食飯都好方便，入則咧又好安靜，俾人個感覺咧就係居住喺呢度咧好寧靜，即係心態啊都會好放鬆嗰種感覺嘅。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天台露台，個露台加埋咧都有成1600幾尺嘅空間嘅，好闊落，可以欣賞下。攝影師可以行到呢個位置，咁我哋可以欣賞整體個感覺。背後呢啲位置咧就係我哋中山五季山脈啦。咁我哋往右手邊睇咧，就係我哋金鐘水庫同埋秀麗湖個位置啦。步行過去紅綠燈之後咧，過去就秀麗湖同埋金鐘水庫啦。咁日常如果有需要散步或者爬山嘅朋友咧，真係好適合嘅。你喺呢度過去，如果揸車嘅話，3到5分鐘得啦。我哋攝影師可以行過嚟呢邊位比較安靜，又比較中間，相對嚟講舒服好多嘅。咁落去嗰度咧，就啱先我哋依家睇到呢啲樹嘅位置啦。下邊都有公園仔嘅，你散步、耍下太極啊，做下運動啊，係 OK 嘅。望過去，我哋依家呢座樓嘅位置咧，就係酒樓嚟噶。如果你有中意飲酒茶、食海鮮嘅朋友咧，好啱嘅，你步行出去就得噶啦。呢個位置咧，後稱係咩咧？生態環境比較舒服嘅位置，我哋呢個地名都叫長明水。咁我哋可以根據呢個名就可以感受到呢個地段。我哋依家呢座別墅咧，基本上睇完啦，就地上咧就加埋呢個位置咧就有4層。如果唔加呢一層咧，就3層嘅，地上3層，有前花園啦。呢個位置咧屬於中山五季山長明水嘅位置，周邊嘅衣食住行咧，你步行過去就 OK 啦，唔需要咁煩惱。咁如果話啲香港嘅朋友揸車過嚟嘅話，我哋可以走坦洲快線過嚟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有幾種出行方式嘅。第一個咧，我哋可以揸車。揸車嘅話，你可以經深圳灣走深中通道過嚟咧，大概個半鐘左右就 OK 啦。咁如果唔走深圳灣嘅情況下咧，我哋走港珠澳大橋過嚟到呢度咧，都係個半鐘到2個鐘左右。通常走港珠澳大橋，然後經我哋坦洲快線一落嚟就到呢度位置啦。咁如果除咗我哋一啲揸車嘅方式咧，我哋香港朋友最出名嘅係咩？粵港巴士。因為我哋呢個位置咧，如果坐粵港巴士嘅話，我哋要去到盛景上風個位置。咁喺呢度過去盛景上風咧，大概係10到15分鐘就得啦。咁除咗呢啲方式咧，我哋日常只能講打車或者坐巴士，都係基本上係咁啦。咁我哋日常嘅出行咧，第時有機會嘅話，自己可以喺國內買個電車都得嘅，手揸嗰啲電車係唔需要考牌噶嘛。到時咧，直接揸個電車出去周邊買餸啊，或者逛下都可以嘅。對呢個別墅有興趣嘅朋友，不妨睇下實景。咁啊，可以用個面積咧，大概係5000尺度啦。咁啊，即見即所得嘅，地上有3層嘅，停車又方便。咁有興趣嘅朋友，不妨睇下實景。我哋除咗呢座別墅咧，都有其他大細嘅別墅可以安排到俾大家嘅。中山、珠海、江門都冇問題。咁我哋每日拍片咧都唔容易嘅，方便咧俾翻個 like， 關注下我哋。唔該晒大家。